先講嘅同學需唔需要回應㗎？因為咧，我哋跟住會有我哋嘅教師Dr. Ho 會想發言，跟住到呢位同學，佢哋嘅首先，再到後邊個同學，好唔好？好，咁我請Dr. Ho。大家唔好咁快表嘅，因為我真係跟住講嘅嘢啦，係兩面得好好。其實呢個幾樣嘢，即係由大家開始提出關心啟德校園嘅問題以嚟，我都內心好多困擾。一方面我完全會站喺同學嘅立場，完全理解點解佢哋要爭取啟德校園。但另一方面，我跟住佢講嘅嘢，我相信我唔能夠代表 ABA， 更加唔能夠代表咁大嘅管理層。我只係能夠作為我喺度嘅一份子，我過去一段時間嘅 observation。我事實上亦都觀察到喺大學管理層，你話佢完全冇做嘢，呢個亦都唔公平。事實上亦都係因為好多嘅溝通裏面，佢哋知道一路都喺政府一路爭取緊點樣能夠繼續保留呢一個地方。當然繼續保留呢個地方，頭先李校長都提到，從最開始嗰個協議嚟講，佢應該係好有難度，就算繼續保留，都應該好難用嚟做一啲 UEC 分離嘅 activities。呢個我估大家亦都要理解嗰個體制。如果大家要抗爭嘅話，我覺得應該從一個更高嘅層面去睇下呢個體制上係咪有一啲嘢我哋可以表達嘅。將矛頭指向大學嘅管理層，我亦都覺得唔係一個公道嘅做法。另一個就係頭先有同學提到官校先該究竟能唔能夠運作。當然咧，佢亦都提供咗好多好專業嘅意見，但係從我作為我會教修養嘅老師嚟講，我唔會容許喺任何一個地方大家上修養嘅堂有身體生命嘅危險，呢個係不能夠接受。所以你話喺呢度，當然我好珍惜而家我哋喺呢度我能夠教修養嘅地方，嗰啲地方亦都唔係喺嗰個計算裏邊，係喺將來先機嗰個尺數裏邊能夠包括得到。將來嘅先機，我哋真係要搬去將呢啲嘅思路搬去嘅時候，我哋而家有個討論就係，如果喺一個咁樣嘅要求底下，我哋要放我哋嘅教學活動落去嘅時候，我哋要做到佢真係能夠運作得到。好老實講，如果大學嘅管理層問我，由呢度搬翻去 CBA 有冇要妥協嘅地方，即係喺個教學嘅質素上面，我唔敢話教學質素嘅妥協，但係第一就係學生嘅人數，即係上堂每一個科上堂嘅人數，因為個空間嘅改變咗。事實上，我真係要重新考慮個收場每一科可以係幾多個學生，應該係會少過而家。咁呢個亦都係一個負責任嘅做法。如果我哋真係響某一個 studio 嘅環境底下運作嘅話，會因應嗰個環境去調節究竟我哋能夠收幾多學生喺個課上邊。當然我都明白 CBA 喺個設計上有好多可以改良嘅地方。事實上 CBA 開始籌劃嘅時候，如果講2005年已經有呢個諗法啦，我亦都未開始裝 ABA。但係喺我2009年開始加入 ABA 之後，我得到嘅信息都係我哋會喺 CBA 有3層半，即係10樓其實有一半係 office， 3層半嘅樓我哋係會用嚟做我哋嘅 studio。咁對開始嘅時候，我都會有大家同樣嘅一個困擾，點樣搬過去咧？但係我只能夠講，我做咗心理準備。我哋要搬過去，而一個負責任嘅做法就係，我有呢個心理準備底下，我點樣將而家嘅嘢最好。我點樣將而家嘅最好咁樣去做？當然我唔係話我哋可以就咁同學放棄佢哋呢個抗爭，希
13年，同我從呢個更加闊嘅社會層面同文化藝術發展嘅社會層面。去到一件事，我覺得呢個係大家繼續抗爭嘅一個方向。我平時唔係一個好情緒化、好情感豐富嘅人，